講廣東話，你係咪英文識唔識講啊？Can you speak English？哦，少少啦。哦，你做過新加坡喎？哦，講廣東話好係啊，啲嘅係咪啊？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？試下，唔該。哦，我叫伊法羅斯達，我冇結咗婚，哦，我結咗婚有兩個女，第一個25歲，第二個23歲。誒我以前照顧做嘢6年係追運轉，照顧先生、太太、阿妹同埋哥哥、係，OK。誒你爺爺。你望住個 cam 得唔得啊？個眼係好好係。你知唔知個喺呢度係誒？我想問下你，哇！香港好多年咯喎，咁我想問買餸煮飯嗰啲你識㗎啦係咪啊？自己去買餸自己煮飯。煮飯係啊係啊，買餸哦，煮飯，自己你而家有煮餸。幾次？你第一次6年嗰個照顧小朋友同埋婆公公係咪啊？係啊，照咁顧阿妹，係送佢返學，接佢放學，哦，同埋照顧嗰啲公公，公公公啊，公又返去中心㗎，要送佢接佢咁樣咯，係咯嚇。哦，咁你最近嗰兩個就係做婆婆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平時同佢哋做啲咩啊？即係清潔啦，之後買餸啦，煮餸啦，煮飯咁樣啦，哦，係啊，哦，你使唔使同佢係。哋落公園玩啊？都要㗎。如果我見唔到你個樣。公公如果係公公冇去中心咧，都要帶佢去公園啦，做運動咁樣啦。而家有啲婆婆咧，而家啲婆婆係咪都要啊？婆婆都要㗎，落去做要帶佢去公園運動係啊，哦，行路使唔使扶㗎？都要陪住佢啦，慢慢行咁樣啦。使唔使幫佢哋換片沖涼嗰啲啊？都佢識行㗎，唔使幫佢換邊㗎，哦，如果沖涼都要係啊。哦沖涼要幫嘅。係啊，因為佢有少少中風，佢手啊。哦，食飯係咪都要餵啊？嗰個婆婆中風嗰個婆婆。嗰啲婆婆第二次嗰啲婆婆係個鄰居都要幫佢餵食飯，而家咧去波蘭唔使幫佢餵，自己食都得嘅。哦，好啊好啊，OK 啊，唔該晒你，thank you，我再同你傾偈啊，唔該，拜係。拜，拜拜。